冇啦冇啦，邊個叫你哋當初唔按心中所想投 Titanium 一票啊？想當年 Titanium 曾經叱咤一時。好多謝大家願意加入 Titanium， 為我哋學校嘅革命事業出一分力。喺我哋學校建校嘅35年嚟，我哋不停被連年嘅天災人禍搞到民不聊生。面對學校各項嘅危機，其實我心入面早已有初步嘅應對策略。所以喺嚟緊嘅1年入面，我哋將會好搶咁樣同同學拗福利、搞活動，務求令我哋嘅學校重振聲威。Are you ready? Yeah! 師兄，我係5A班嘅田樂兒，我叫 Fisher。呢件係我親手織嘅冷衫，請你收咗佢啦。哦，多謝。其實我中意咗你好耐噶啦。唔通你有中意嘅人？有嘅。係薛婉文、何仲瑩、史穎彤？冇理由噶喎，已經冇啦。你做男仔未講。我最想留住的幸运，原来我们和爱情曾经靠得那么近，那为我哇！你叫咩名？我叫 French。你咧？我叫 Rain。你 I have fish 奇奇怪怪啲名，真相只係得一個，兇手就係你。你知唔知邊個？點解你要咁做？我都唔知道啊！我篤下佢就死咗啦。我叫佢又冇反應，踢佢又唔喐喎，咁就死咗啦。Hello， 我叫小明，我係一名會計，港大 A&F 畢業。我原本想做平面設計師㗎，至於點解會淪落成為一個朝七晚三、冇停手、日日俾老細壓榨嘅打工仔，就要由我中學講起啦。嗰時學校差唔多日日都要補課，學校老師又唔鼓勵我哋參加比賽。係啊，細個嗰陣我係好中意畫畫，但畫畫叻有咩用啊？屋企人又唔支持，亦都冇人識欣賞，唔通真係想大個揸兜咩？連個獎都冇，讀咩平面設計啊？
喂，去邊啊？我喺度，實下佢。唔好取人頭啊！唔好取啊 ！Hand on hill，yes！ 你呢個衰仔，成日喺度玩埋啲得人驚，同安靜成熟少少啦。誰人明白浪子心？點解媽咪總係唔明白我 ？LL 明明佢係一隻策略、智謀、反應、操作於一身嘅遊戲，而我係召喚峽谷最偉大嘅召喚師。You have been slain. 等陣先。Makes me feel aliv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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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live. She's the girl next door, yeah. Aliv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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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live. She's the girl next door. Aliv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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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live. She's the girl next door, yeah. Aliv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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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live. She's the girl next door. Yeah. Victory. 喂，陳太，恭喜晒啊！你個仔 James 成為咗第一屆屯官 LL 杯嘅得主，麻煩你過嚟簽一簽字，拎下獎品啦。得咗啊！屯官杯，一個俾你證明你自己扭轉命運嘅機會。Victory. 大雄，可唔可以教住呢題可以啊？需要時間，好快噶啦。大雄，我諗我唔需要你啊，因為我抄唔開呢題嘅。點解？唔通我真係永遠都比唔上出木杉？喂，大雄，你今次睇要有0分，我有錢補習，你學唔到咁多噶啦。大雄，一世人兩兄弟，我實幫你噶喎。入嚟我哋 study group， 你只要努力讀書，一定醒過出木杉。到時正香任你攬，以後唔使考。我從來都冇諗過，原來一粒波可以改變我嘅世界。Said it's the only thing we know how to do. Work hard, play hard, work hard, play hard. We work hard, play hard, keep partying like it's your job. Work hard, play hard, work hard, play hard. We work hard, play hard, keep partying like it's. 男人不一隻馬，讓女人艷麗也啱牙。若鮮花也謝了，任再貴我亦無價。我係一位老師，自問都算俾心機教書，但唔知點解總係爭啲嘢咁。喂，話說咧，我哋使唔使寫埋聖誕卡俾你裝？唉，唔使啦，仲有親咩？跟住又去。但係咧，哇！我呢個 James 拉個樣玩得勁可愛，好得意咯！點解嘅？更甚，每次班學生見到我都好似撞鬼咁。我諗我終於明白到，原來師生之間唔單止係教與學咁簡單，仲包括埋交流溝通。打波先嚟有熱水，唔通連個天都唔中意我？咦，有凍飲喎，唔通有女神眷顧我？邊個？你喺邊度？想繼飲嘅話就嚟Titanium啦。但係好不幸，Titanium 以3票差輸咗。自此以後，呢個世界就災難連天。因為冇凍飲，所以世界上平均每5秒就係一個人渴死。因為冇 oral practice，啲人生晒乳癌，學名 linguistic cancer。因為冇 Lego campaign， 啲人一個二個將初心2個字拋諸腦後，變晒冇夢想嘅廢青。
因為冇世界文化嘉年華，各國分歧漸大，最終演變成為世界大戰。